腳拍拍下。你睇睇有冇吹別啊？冇戴帽啊？做咩即係拍位你好驚咩？你冇坐過快艇咩？影埋個拉後啲。呼多次啊！你影下耳仔先。快啊！真落雨喎！落雨喎，竟然！該啲該啲，唉！我哋啲鞋咪濕咯。高高，你而家都死都冇用㗎。太高高，冇幾多，快！南啊！放低。哎呀！你落雨咩？驚唔驚下雪啊？唔驚咁就唔知係落雨定係咩咧？定係佢架快艇啲水咧？唔係真係會落雨喎，係咩？陣間會落雨。陣間你又知，不過我都睇咗嘅，佢係講話下晝3、4點係會落雨嘅，只不過比預期早咗。兩個都有影，我哋自拍啦。哦，試下自拍畫面先。